係乜事啊？點樣？你入邊沖涼沖成點啊？使唔使我幫你手啊？得㗎啦，我搞得掂㗎，你千祈唔好入嚟啊！真係煩，成日都沖涼，我啱啱咪沖咗咯。媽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你叫我沖涼啊嘛，咁我啱啱沖完咯。你要用廁所啊？咁我出去啦。媽，你又呃我啦！你成日都唔讓去沖涼，仲有啊，你件衫啊着咗好多日㗎啦，你都唔去換，個衣櫃入邊有咁多衫喺度。好啦，我咁大個人啊，使乜你教我點樣沖涼啫？唔同你講。媽，媽啊！又冇水聲嘅，唉，梗係又唔沖涼啦。佢話極都係咁啊！嘥氣啦，日日都同佢講噶啦嘛，冇一次聽嘅。你淨係勸得掂佢換衫啊，我就服你本事啦。成個禮拜都冇換。阿爸都講得啱喎。媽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咩啫？你叫我沖涼啊嘛，咪沖咗咯。你要廁所啊？我出去啦。媽啊，你又……唉，媽，我買件衫送俾你啊，不如你換嚟睇下。又買衫，叫咗你唔好成日買衫㗎啦。而家經濟唔好啊，留翻個錢傍下身啊嘛。係，阿媽，但係你知啦，我不嬲都好孝順噶嘛。我估咧，你換起一定好靚啫。嚟啊，換嚟睇下，嚟換嚟睇下咧。又好。我哋身邊嘅人其實好多時俾咗一啲非常好嘅意見我哋，但係我哋就要退後一步，靜翻落嚟，然後先聽得入耳嘅。當我哋心情好、精神好嘅時候，無論遇到咩事，我哋都可以靈活咁處理一切問題。但係相反，如果我哋心情唔好、精神狀態又唔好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會嬲或者唔開心，然後做出一啲令到患者更加唔開心，或者同佢引起衝突嘅行為嘅。作為一個照顧者，我哋嘅身心狀態同埋我哋嘅行為表現係非常之重要嘅。當我哋靜翻落嚟，就會發現網站裡面其實已經講過，遇到呢啲情況應該點樣處置。例如，係咪啲光暗得滯啊嗱？所以媽咪唔想沖涼。好，等我換咗個燈膽先。冷熱水貼紙啊，唔爭在咧就黐埋呢個沖涼步驟。哇！等我攞走呢兩支，方便阿媽咪啦。等我再擺埋個香薰喺度。咁啊搞掂晒啊嚇！唔好講我媽咪啊，就連我自己都想即刻出翻個靚涼啊！唉呀！又做咩啊？阿爸，你幫我提下阿媽3點鐘去沖涼啦。你知啦，等我翻到嚟啊，先叫佢沖涼啊。到時候阿媽都眼瞓啦，我好難搞噶。我搞佢唔掂㗎。你點會搞佢唔掂啫？阿媽不嬲都好聽你話噶嘛。你記唔記得啊？嗰次禮拜日啊，你一叫佢沖涼咋，佢就即刻去啦。阿媽咧，平時淨係夜晚嘅時候比較猛啲啫嘛。你同佢咁多年夫妻啊，你能夠有方法咧氹得掂，叫佢做你老婆啦。你實氹得掂，叫佢沖涼嘅。你把口係最叻㗎啦！好啦，我即管做啦。阿媽，不如咁啊，我同你一齊入去幫你手沖涼咧。
唔使啊，我咁大個人自己搞得掂㗎啦。喂，你陣間你唔好入嚟添啊！媽，你一陣間記得啊，將啲衫擺喺白色嘅烏衣籃度啊嚇！知啦，白色啊嘛。白色。哦，呢個白色。阿媽，你記得開水喉嘅時候咧，就先開右手邊嘅藍色，然後再開左手邊嘅紅色熱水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啦。洗頭嘅時候咧，就用藍色嗰支，沖涼咧就用紅色，知道嗎？係啦係啦，你去煮飯啦。入咗去成分鐘，應該差唔多啦啩。媽，我倒瀉咗啲豉油喺件衫度啊，我想入嚟攞支嘢洗佢咧。乜你咁論盡㗎？等緊啦。得啦。支嘢喺邊啊嚇？支嘢啊，揾到啦，支嘢喺度。哦，支嘢喺度。阿媽，橫掂我而家開洗衣機，不如你除低啲污糟衫俾我一齊拎去洗咧。啊，啲衫咪就喺出邊咯。冇喎，啲衫唔喺度啊。點會冇啫？真係冇喎。冇點會冇啊？冇咧。嗱，我出去幫你攞啲乾淨衫入嚟，你記得除低啲污糟衫俾我啊嚇。係咯。阿媽，嗱，我將你啲污糟衫攞走，擺啲乾淨衫喺廁板上邊，你記得一陣間換咗佢咯喎。仲有啊，你一陣間咧開掣嘅時候，記得先開藍色，再開紅色。哦，知唔知啊？係啦係啦。作為一個照顧者，係需要留意好多嘢。除咗要靈活處理一切問題之外，最重要嘅係時時刻刻控制好你嘅情緒。的確一啲都唔容易，亦都係因為咁樣喺照顧嘅過程裡面，增加咗患者同家人嘅相處、互相了解嘅機會，令到家人同患者彼此可以更加親近。